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特別解釋。講真，今集真係好有分量，因為我哋迎嚟咗一個勁正嘅里程碑。呢度係我哋探討巴赫認識神系列解釋嘅第17集，亦都係第2部。睇下你的神嘅最重要結局。過去呢段時間，我哋一路探討咗上帝各種令人敬畏嘅屬性。不過今日我哋要面對一個，老實講，成日都令人有啲尷尬，甚至會想刻意避開嘅詞語。我哋要講嘅係上帝嘅妒忌，即係英文入邊嘅 jealousy。先唔好咁快有反應。喺今日嘅解釋入邊，你會發現呢個絕對唔係咩性格缺陷，啱啱相反，對我哋嚟講，呢個簡直係天大嘅好消息。完美嘅上帝的確妒忌嘅反應，我完全明你而家心入邊冒出嚟嗰個問號。喺我哋嘅生活經驗入邊，妒忌或者自恨聽落通常都好差。呢種係一種毀滅性、心胸狹窄嘅，甚至充滿唔安全感嘅負面情緒，根本就係破壞人際關係。所以當我哋翻到出埃及記34章14節，見到上帝竟然親口講佢個名係忌邪者，即係妒忌嘅時候，哇！聽落真係超刺耳。你諗下，我哋點可以去讚美上帝擁有一種我哋喺人身上會成日狂翻白眼嘅特質呢？呢個真係一條大問題。我哋唔可以當睇唔到，一定要好好解開呢個結。要解開呢個疑惑，我哋腦入邊需要做一個細細嘅範式轉移。其實世界上有2種截然唔同嘅妒忌。第一種就係我哋好熟悉嗰種壞嘅妒忌，呢種完全係出於貪婪。簡單嚟講，就係我想要你擁有嘅嘢，而且我超憎你擁有佢。呢個係自私又有毒。聖經從來都唔會將呢種特質加喺上帝身上。不過要留意另一種好嘅妒忌，佢係出於好深嘅愛同保護。我哋不如用婚姻做個比喻，想象有一對夫妻，當第三者大模大樣咁介入佢哋嘅婚姻時，其中一方竟然完全冇反應，甚至眼白白睇住配偶俾人帶走都無動於衷。你會讚呢個人心胸闊落咩？梗係唔可能啦。我哋反而會覺得呢個人有問題，連最基本嘅道德感都冇。因為好嘅妒忌係會為咗保護一段無可取代嘅盟約而拼命一戰嘅。即係話，如果一段婚姻連少少妒忌嘅可能都冇，咁根本就唔係真愛。所以最關鍵就喺呢度。當出埃及記宣告上帝係妒忌嗰陣，講嘅其實就係我哋頭先講嗰種完美又極具保護性嘅特質。上帝唔係嗰啲經失去地位又冇安全感、好脆弱嘅神，佢係一位充滿愛、守約守諾嘅盟約夥伴。所以佢理直氣壯咁要求我哋俾佢100%專一嘅忠誠。點解呢？因為真愛本來就應該係咁。呢個唔係上帝性格入邊偶然冒出嚟嘅小插曲，根本就係佢整個品格嘅縮影。佢就係嗰位愛我哋而且愛得咁專一嘅神。跟住我哋就進入下一個主題：盟約之外同屬靈淫亂。你要知道，喺上帝眼中拜偶像唔單止係犯咗個小錯咁簡單，而係一種徹底嘅背叛。喺舊約聖經入邊，每當以色列人走去拜偶像，上帝點樣睇呢？佢將呢件事視為極具毀滅性嘅屬靈淫亂。呢個概念喺先知何西阿嘅一生入邊被活生生咁演繹出嚟，簡直就似一部真實紀錄片。上帝竟然吩咐何西阿去娶一個注定會對佢不忠嘅妻子。當呢個妻子離家出走，走去揾其他情人嗰陣，你估上帝點同何西阿講？佢話去將佢揾翻嚟。呢個故事直頭戳中咗上帝嗰種不屈不撓、死纏爛打，唔係，應該話係緊追唔放嘅妒忌核心。上帝將自己顯明為嗰位絕對信實嘅丈夫，佢嘅妒忌就好似喺宣告：因為你係屬於我，因為我愛你，所以我絕對唔會放手。佢嗰種充滿保護欲嘅愛，根本唔容許佢眼白白睇住所愛嘅人走向滅亡。跟住我哋睇下憤怒同憐憫嘅共同源頭。呢2個詞擺埋一齊睇，表面上好似好矛盾，但係其實啊，佢哋都嚟自同一個地方，即係上帝對聖約嘅忠誠。好多時候，我哋會將上帝嘅憤怒同憐憫睇成2種好似精神分裂咁嘅極端特質。但就好似我哋之前探討過上帝嘅良善同嚴厲，其實上帝嘅憤怒完全係針對背叛聖約所作出嘅公義回應。你諗下，當摯愛背叛嗰陣，一個忠誠嘅伴侶理所當然會嬲。但係換個角度睇上帝嘅憐憫，
即係佢嗰種拯救嘅良善，其實同樣都係出於妒忌。你有冇諗過，點解上帝一次又一次差遣先知去警告以色列人？點解佢可以咁長久忍耐？就係因為佢對我哋充滿妒忌，佢想我哋翻轉頭，佢就係唔想咁輕易放棄我哋。所以唔理係佢嘅嚴厲定係良善，全部都係同一份聖約忠誠最真實嘅表現。所以我一開始先會講呢個係好消息，對每一位信佢嘅人嚟講，呢份安慰真係超乎想象。上帝嘅妒忌代表咩？就係佢絕對唔會企喺旁邊袖手旁觀，眼白白睇住你越行越遠。你知唔知啊？我哋嘅得救同安全感其實唔係取決於我哋今日表現有幾好，有幾穩陣，而係完全取決於上帝對我哋嘅承諾。正因為我哋屬於佢，當我哋行偏咗嘅時候，佢就會管教我哋；當我哋迷路嘅時候，佢就會拼命揾翻我哋。佢呢份知恨就係我哋永遠唔會被神遺棄嘅最強嘅保證。既然係咁，我哋應該點樣回應呢？咁就嚟到我哋嘅實踐篇，拒絕現代偶像為主，大發熱心。如果上帝對我哋嘅愛係咁樣全心全意、毫無保留嘅知恨，咁我哋應該點樣回應呢？喺呢度特別想同各位喺快節奏城市入邊打拼、承受住高壓嘅年輕專業人士講幾句。係啊，而家我哋屋企客廳通常都唔會擺啲木頭雕刻嘅偶像，咁你仔細睇下嗰啲喺日常生活入面瘋狂爭奪我哋忠誠嘅現代嘢，事業上嘅野心戶口入邊嘅財務保障，仲有 IG 或者職場上嘅社會認同。老實講，呢啲嘢本身其實唔係壞事，但係當你身處喺一個極度崇尚成功同效率嘅社會，呢啲嘢好容易靜靜咁變成你嘅小三或者小四，即係你嘅其他愛人。佢哋會不停蠶食、爭奪你本應全心全意歸俾上帝嘅忠誠。當你為咗爬上主管個位而犧牲道德底線，當你為咗所謂嘅財務自由而日夜焦慮到瞓唔着，或者為咗人哋點睇你而徹底迷失自己嘅時候，小心啊！呢啲現代偶像已經變咗你生命入邊真正嘅主宰。我哋真係要好敏銳咁揪出佢哋，同埋勇敢拒絕將我哋專一嘅愛分俾佢哋。面對咁熱烈嘅愛，我哋唯一合理嘅回應係呢4個字：大發熱心。所謂嘅熱心，其實就係我哋人類對神聖之恨最完美嘅回響。當你深深體會到，哇！我竟然被一種咁強烈、充滿住立約忠誠嘅愛包圍住嘅時候，你心入邊一定會燃起一種專一嘅渴望。你會渴望去榮耀佢，討佢歡喜，仲要完完全全只屬於佢。所以等我哋用充滿生命力嘅熱誠嚟回應上帝對我哋呢份嫉恨啊！最後，我哋嚟到第2部分嘅小結，係你嘅神。經過咗整整11個章節嘅深入解釋，而家我哋要稍為退後一步，仰望呢幅令人敬畏嘅上帝畫像，睇下你嘅神，佢係極之威嚴嘅，佢嘅屬性永遠唔會變，佢充滿咗深不可測嘅智慧，而且佢所講嘅話絕對真實。佢滿有慈愛同無盡嘅恩典，但同時又持守絕對嘅公義。佢會向所愛嘅人發出公義嘅憤怒。佢兼有拯救嘅良善同審判嘅嚴厲，而將呢一切完美融合埋一齊嘅，正正就係佢嘅知恨。嗰係佢對你一份極之熾熱、專一而且絕不妥協嘅愛。呢位上帝係幾咁豐富複雜，又美麗又令人敬畏嘅上帝啊！而呢，正正就係嗰位主動發出邀請，好想你去認識佢，同佢建立親密關係嘅對象。喺我哋即將結束第2部分解釋嘅呢一刻，我想將最後一個問題留俾你，亦都輕輕咁留喺你心入邊。呢個真係唔止係腦入邊一個神學概念咁簡單，呢係上帝發自內心嘅呼喚。呢位創造整個宇宙嘅上帝，對你係全心全意嘅，佢為你而知恨。咁你對佢呢？希望今日嘅內容可以令你喺安靜嘅時候有一段寧靜反思嘅時間。我哋下集進入第3部分解釋嗰陣再見啦。